嚟咗英國一段時間，會發現佢哋嘅零食比香港同埋日本都少，但係偏偏佢哋嘅糖果或者朱古力呢，就超級多種，仲有一啲好懷舊嘅糖果，令我諗翻起以前細個有一啲夾糖嘅鋪頭。今日就等我行下超級市場，睇下佢哋啲糖有啲咩種類，然後試下還原細個夾糖嘅回憶。今日嚟到 Sainsbury 已經見到滿滿嘅糖排晒喺貨架。呢一個就係一條條嘅士多啤梨 lace， 跟住仲有一啲呢係有呢個酸粉嘅可樂，一條條嘅糖，各式各樣嘅糖啦。以前細個呢，就專揀一啲有酸粉嘅糖，可樂樽糖應該係必買嘅。有呢個香蕉造型嘅糖啦，又有蘑菇造型嘅糖，即係各式各樣嘅糖都有啊。紅唇嘅糖、飛機造型嘅糖、甲蟲造型嘅糖。今次我就買咗呢個士多啤梨鞋帶糖同埋酸沙嘅可樂條條糖。如果你想買 Haribo 嘅糖呢，我就建議你去 Poundland， 因為佢係賣緊1磅1包，咁抵過喺 Sainsbury 啊或者其他 Tesco 啊呢啲大超級市場一啲嘅。Haribo 係英國人好中意嘅牌子，但係其實佢係嚟自德國嘅，香港人應該都好熟悉啦，因為我哋有佢嘅熊仔糖。Poundland 真係有超多款式，唔想買一大包呢，就可以買一啲獨立包裝，佢裏面呢有11小包嘅。shopping 完買完糖返去就係逐包拆開，然後將佢哋混合埋一袋。咁你需要嘅其實只係一個密實袋。我最中意呢就係呢個 Star Mix，跟住佢亦都有一啲係酸嘅糖啦，跟住有呢個 strawberry 係我最唔中意嘅。跟住你只要呢係準備一個環保密實袋，咁呢一個係我之前去咗日本買翻嚟嘅，跟住將啲糖擺晒入去，咁基本上呢就已經完成咗。如果你想做得再似啲嘅話呢，咁你都可以準備一個透明嘅膠袋去入呢啲糖，但係我自己覺得呢一種環保袋就更加方便。有嗰啲酸粉啦，其實基本上呢，其他唔酸嗰啲呢都會沾到少少佢嗰啲酸粉啊，滿滿嘅一袋，你話似唔似以前嘅夾糖先？想試多啲唔同款嘅糖，上網都幫到你喎。原來有一間叫做 You Pick Remix 嘅 shop 啦，咁呢，你就可以揀好多款唔同嘅糖，咁佢有唔同嘅 size 嘅。咁如果500 gram 嘅話呢，就係7磅49p，咁你可以呢揀10款唔同嘅糖，但係就要俾3磅79p嘅運費，都唔平㗎夾埋。但係呢，如果你買滿30磅呢，咁就係免運費嘅，咁都不失係一個選擇嚟嘅。糖嘅嘢少食多滋味，得閒懷舊下都幾開心嘅。大家又有冇興趣整翻包回憶下呢？有冇邊款夾糖你係一定會夾嘅呢？留言話俾我知。今次去到呢度，拜拜。如果你中意我嘅影片，記得 like、comment 同埋 subscribe，支持我一波。